剛落完雨，踩完單車，成身都泥，真係煩。哇，洗得咁乾淨，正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-Bike 洗車服務。今次嚟洗車嘅呢位車友呢，就帶咗一部英布過嚟洗啦。咁佢呢部車呢，都買咗有一段時間噶啦。咁我見佢都 keep 得幾好嘅。車主呢，就同我哋講呢，佢個車頭呢，就有啲怪聲，就有啲咿咿哎哎咁啊，順便呢，就整佢又洗車咁啦。咁佢重點積順嘅地方呢，咁啊當然係條鏈啦嚇，條鏈就一定係有夠噶啦。咁啊可以順便洗下呢一堆嘅小齒輪啦。咁你見到有啲位都開始生鏽啦。咁牙盤呢啲位呢，亦都係積晒老泥垢嘅。咁呢啲位都係重點要清潔嘅地方啦。咁又可以順便吞埋車。咁個車底一定啦，玩完水戰呢，就會濺起晒呢啲泥漿咁樣嘅嘢啦。咁今次呢，就一次過呢嚟搞晒佢啦，唔好煩啦。咁洗車、整車、吞車呢，就交俾 M-Bike 就得噶啦。咁你只需要呢安心踩單車就夠晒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有請兩位 M-Bike 嘅 AI 女郎出嚟洗下車先啦。喂，不如玩翻轉先。好呀。喂，不如整佢入洗衣機洗下。正啊！哇，真係得㗎！咁如果真係有呢啲洗衣機，我都想整翻部啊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未洗之前嘅大餅啦。咁個邊呢，就積晒唇嘅。咁我哋就好似啲考古學家咁咧，攞個掃咧慢慢同你洗清楚佢嘅。咁呢度就洗完之後啦，大家睇到啦。咁呢啲定鏈器啊、波腳咧，我哋都係會逐件咁同你考究嘅。咁啊，洗乾淨之餘咧，又會補翻啲油啦，喺適當嘅位置啦，咁啊防止生鏽啦。咁呢兩隻轆咧就乾乾淨淨 ，very good 嘅。咁啲頭轆咧又係成隻拆落嚟洗啦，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會喺適當嘅位置咧再補翻油啦。咁啊，成隻拎咧又翻舊時咁樣樣啦。跟住就到後輪啦。咁後輪個飛輪咧就幫你省到立令嘅。跟住裏邊嗰啲內變速咧，亦都補翻適當嘅油啦。咁又做翻個防止生鏽嘅動作。當堂咧就即刻精神晒啦。咁條鏈亦都係洗到立令啦。睇下我隻手就知啦。咁洗完之後咧就到 set 波嘅環節啦。咁全部機件咧會同你跟一次嘅。咁啊妥當先會交俾你嘅。咁當然啦，喺整嘅期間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呢，我哋都會 WhatsApp 諮詢翻呢個客人嘅，再尋求呢個解決嘅方案。咁依家呢啲季節天氣呢，就周不時又出下太陽又落下雨呢，咁啊難免呢就會整污糟部車啦。咁當然你識洗呢，就可以自己洗嘅，但係如果你唔識洗呢，就攞支水槍啡完佢就由佢呢，咁就慘過唔洗嘅。咁通常咩情況要洗車？就係你發現架車有唔妥、有怪聲啊，或者有啲你形容唔到嘅問題啦。咁嗰啲細節位其實就開始要緊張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踩下出事咧，咁就無謂啦。咁攞我自己啲單車為例啦，咁我有4-5部單車咧，長期都唔踩嘅擺喺度嘅。咁我每年都會攞翻出嚟咧，就上下磅尺嘅，因為唔踩嘅車咧，真係會螺絲自己鬆咗。跟住呢啲胎氣冇晒呢，亦都係正常嘅。咁所以啲機械嘢呢，長期唔喐係真係會壞嘅，唔係講笑啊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-Bike 度洗車或者整車呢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。咁今集 M-Bike 洗車嘅分享呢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呢，亦都歡迎喺留言區留言嘅，大家交流一下。好，咁今集嘅節目呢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真係陰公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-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